注意睇，以後大蝦買返嚟，你一定要試下呢個椒鹽大蝦，焦香酥脆，簡單又好食。我屋企2個小朋友特別鍾意食，每次都可以食光盤。下面一齊嚟睇下我點樣整嘅。今日市場嘅蝦27蚊1斤，我買咗2斤返嚟。唔知道你哋嗰邊買幾錢斤呢？我哋先用鉸剪將蝦頭剪咗，然後再好似我咁樣輕輕一壓，蝦線好容易就可以取出嚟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個簡單又好味嘅家常餸，如果你唔嫌棄嘅話，俾麥廚一個小紅心支持一下，唔該晒大家。跟住喺蝦嘅背部劃上一刀，咁樣嘅大蝦更加容易入味。起鑊多放一啲油，將處理好嘅大蝦直接倒入鑊入邊，開中火煎個3-4分鐘。呢度油需要比平時炒菜要多一啲，煎到表面金黃酥脆嘅時候，先將佢拔出嚟。鑊度留一啲油，倒入切好嘅青紅辣椒同埋洋葱粒，將佢哋嘅香味炒出嚟，再倒入煎好嘅大蝦，然後加2殼呢個大廚調配好嘅蒜香椒鹽粉。我挑選咗好多間，都係覺得呢間更加好食。佢個配料表特別乾淨，老人同埋小朋友都可以放心咁食。我哋過年用佢嚟做椒鹽排骨同埋椒鹽雞翅都特別咁好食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鏈接，有需要嘅朋友可以去睇睇啊！我哋開大火將佢翻炒均勻就可以出鑊啦。咁樣做嘅椒鹽大蝦外皮焦香酥脆，學識咗你就同屋企嘅細路仔安排做起身啦。好啦，今日嘅視頻就分享到呢度，關注麥廚，喐一喐手，每日都係家嘅味道。